用你呢一個，可唔可以收埋你條澳寶先 OK， 係啦，收埋你條澳寶先，幫我戴一戴呢一條，係啦，睇下戴唔戴到一個靚嘅感覺出嚟先。Carol 俾你望望先啊，戴出嚟個感覺。咁都去到呢一個雞心口嘅，係啦，都去到呢個雞心口嘅，係啦。但係其實咧，我中意佢嘅 pattern 就係佢每一粒都有一個唔一樣嘅嗰個 texture，係啦。咁佢咧大部分嘅色都係一個老雞油蜜蠟，唔係啲白花蠟嘅顏色。咁所以佢自己本身都有一段年代歷史啦。OK， 咁啊，亦都係啦。呢度寫咗佢係來自呢一個叫做咧波羅的海。咁波羅的海就係俄羅斯入面最出名嘅蜜蠟嘅一個產地嚟嘅，係啦。咁呢一條咧蜜蠟，同埋都方便喎。呢條都方便，同埋折咗之後都 OK 嘅，其實個價錢，因為佢都幾有手感㗎，幾有手感。佢正情連呢個扣咧都係做咗呢一個都係做咗呢個蜜蠟，同埋你睇下佢嗰個蜜蠟，佢唔會話咧有嗰個咧叫做白化症啊，即係未蜜化嘅嗰個形象啊。即係越多黃越好，多黃越好，越老越好，即係老到好似咁樣就最靚啦。老到好似咁樣就最靚，同埋佢真係偏型嘅一條蜜蠟咯，即係啱你咯，係啦。我中意佢連埋個扣，佢都做咗呢個透蜜蠟。咁如果你有興趣呢一條咧，呢一條係5000啊5000，呢一條我幫你稱啊，因為如果我哋珠寶展稱嗰陣時咧，我哋都有講幾多錢1 gram 啊，各樣稱，可唔可以俾佢兜喎？我哋幫你稱佢個 gram 數先。10.8啊嘛，46克，46克。我哋珠寶展係呢一個乘呢一個乘8 7.8 40.8乘呢個乘呢個跟住46克係嘛？46克。46。乘7.8，98蚊1 gram， 98蚊1 gram 乘46，係啊，差唔多都係嗰個價錢。呢個今日俾個優惠價你，因為呢條我真係自己好中意，係啦，我真係自己好中意，一口價好冇？俾個一口價你，呢條我真係想幫佢出咗佢嘅啫。係啦，點解？因為我自己都真係好中意呢個蜜蠟。喬仔你去咗邊？我翻嚟啦，肥肥七爺，我哋有飲咖啡，一口價俾你好冇？一口價4288，4288。哇，抵啊 ，Carol 姐，呢個要買？呢個一口價啦，真係。42，仲要有9折喎。仲有9折。即係3000。唔係啊，一口價冇9折啊。係一口價。夢啊！4288加1，如果你啱你就帶走佢啦，因為呢一條都好靚，呢條真係好靚嘅老雞油蜜蠟。呢條不規則更加比圓潤珠更加即係適合你啦，因為你中意型格風啦。OK 係啊，所以我都係咁樣4288加1，如果你中意嘅話就4288啊，4288加1。呢條其實係靚㗎，即係。真係我呢一個，我話俾你聽，可能我有賺到120蚊，但係其實我要自己去 check 或者我自己攞翻嚟，我都有嗰個叫做來回。多謝你，係啦 ，Carol， 多謝你，5000加1，我俾個一口價你啦，我俾個一口價你啊，你唔好咩啦，你唔好用嗰個咩啦，4288，係啦，唔好用嗰個9折 coupon 啊，我真係想出咗佢嘅咋。呢一條我俾你4288，你幫我打4288一口價。呢個唔好用9折 coupon 啦，呢一個，因為我俾9折仲抵咗。多謝你，唔該。好。1288。係1288。4288。4288。係4288。懵啦，不如大家一齊收隊啦，唔好做啦。4288。4288。好，阿細佬話呢個係咪打曲得㗎啦？呢兩件。Yes。等我截停佢先。唔使啦，我俾你 send 條 link 俾佢咪得。好，呢度呢一個得意嘢啫。OK， 呢一個68蚊。肥肥 CC 頸鏈冇啦。冇啦，有啲勁得滯啊！
呢個日本版嘅呢個史努比嘅愛心碟，有冇人中意史努比？68蚊，請你幫我打68蚊加一。呢一個全新嘅，咁呢一個咧係一個中古款嘅一隻碟嚟嘅。如果你中意史努比，呢個係2016年嘅一個版本，係啦，2016年10年前嘅一個版本啦，係一個琉璃版嚟㗎。OK，玻璃碟，中意嘅68加一，中意史努比嘅，中意中古款史努比嘅嗱68加一，68加深啊！呢一隻係當時咧，你可能扭嘅時候咧，扭到一個叫做3獎啊2獎，喬姐，你中意史努比嘅咩？好68加一，唔該，幫我 send 俾喬姐。好，跟住之後有一隻咧，呢個拍咗翻嚟㗎啦，上次